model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對腳咧好多毛毛嘅話咧，其實擺咩 pose 一啲都唔性感。我會覺得如果對腳又滑而且冇毛咧，先至係最性感。好彩而家有咗永久脫毛咧，我就可以好放心咁擺唔同嘅 pose 啦。識揀一定係揀激光，因為激光嘅 energy 咧，先至可以將毛囊咧徹底咁殺死，咁啲毛毛咧就永遠都唔會再出翻嚟。咁但係我又唔會揀一啲咧喺做激光之前又要敷冰啊或者敷凍 gel 嘅 treatment，因為咧佢會將啲毛囊咧好似結咗冰咁樣，咁咧啲 energy 低咗，咁啲毛囊仲點殺死呢？而家最新嘅永久脫毛科技咧就係噴冷凍劑喺皮膚嘅表面啦，而冷凍劑嘅份量夠咧，又可以保護到皮膚 ，energy 夠強咧，又可以將啲毛囊殺死。咁俾你揀，你會揀用最新嘅科技啊，定係繼續用敷冰或者敷凍 gel 呢？永久脫毛其實就係咁簡單咯。